返事、俺は太陽の子。仮面ライダー。喂，有嚟料啊！我係阿勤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就係佢啊，真骨雕無面超人 Black RX 啊！咁啊望一望盒先啦，咁就前面啦、側面啦、後面啦，咁馬上事不宜遲啊，即刻同大家開咗佢先。OK， 開出嚟啊！咁啊會有說明書一張啦，咁啊話俾大家聽啲配件點樣去替換噶啦。咁啊今次嘅配件分佈咧就係咁樣嘅，一開出嚟咧已經見到我哋今集主角嘅本體啦，一啲替換手型，佢有武器同埋一啲配件嘅。咁啊真係開出嚟俾大家望真啲先。OK， 咁啊開出嚟啊，俾大家埋少少望真啲先。喂，好鬼靚仔喎！咁隻眼都夠透嘅，真係有少少發光嘅 feel 嘅。咁啊，黑色同埋綠色呢度呢啲位置咧，有做翻少少磨砂嘅 feel 嘅，咁唔錯嘅。咁都有做翻啲皮紋嗰啲啦。咁啊，唯一我最唔滿意咧，就其實呢個大媽褲嘅位置啊。不過咧，咁就實際把換咧，咁其實又唔算太誇張嘅，咁就 OK 嘅。咁但係如果做翻膠嘅，我諗會比較好啲啦，因為比較統一少少啊。始終1:12呢個 size， 俾條布褲佢咧，佢啲紋都比較明顯嘅。咁啊，其他位置我都覺得 OK 嘅，體型嗰啲我覺得 OK 嘅，似翻個人嘅，因為始終我玩過 1.0 咧，真係太過瘦啊！舊版嗰隻 SHF 真係太過瘦啦。咁啊，唔講咁多，俾大家望一望先，前面啦、側面啦、後面啦。咁啊，玩嘅時間咧，咁啊記得小心啊！佢前面腰帶呢個位置咧。呢一個位置咧係好易甩嘅，咁啊記得玩嘅時間記得萬分小心啊！跌咗落地下咧，呢啲係好容易會喺呢個世界上唔見嘅。咁啊拆咗佢先，之後同大家玩下個可動啦，頭轉冇問題嘅，左右咬，前後耷。咁向後嘅可動咧係比較低嘅。咁啊，轉頭可以再俾大家望下另外一個配件嘅。咁啊，膊頭呢個位置咧係一個獨立嘅分件嚟嘅。咁入邊有一個繩啊，有一個尼龍繩去吊住嘅。咁啊，亦都係一樣啦，把換嘅時候小心啦，一陣間容易斷啦。咁啊，垂直旋轉嗰啲都 OK 嘅。咁但係我就舉到咁高就算啦，我都驚整斷啦。雙手平舉。呢一 part 轉得嘅，呢度接到咁多，拳頭轉啊，輕微調校角度呢啲咧冇問題嘅。上身轉動順暢嘅，左右咬，前後耷。咁腰帶係獨立分件嚟嘅。三角底位置咧，都係一啲比較軟嘅膠嚟嘅，咁就雙腳平踢，呢一 part 轉得嘅，前後踢，呢度接到咁多，鞋嘅位置呢度。都可以轉得嘅，腳板前後，腳尖，左右，咁可動咧大致上就咁多啦。我哋馬上咧睇埋佢啲配件先。OK， 配件咧就有咁多嘅。咁首先咧手型方面咧，今次係會有6對半嘅。咁
咁啊，差唔多全程都左右手各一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先。第一款造型手啊，第二款手刀手，第三款都係造型手啊，第四款攤手，第五款攞武器嘅手啊，咁去到第六款呢，就係左右手唔同款嘅。首先左手呢，就係呢一個造型手嚟嘅，右手呢，就係隻食指伸咗出嚟攞武器嘅手啊。咁啊，兩隻擺埋一齊呢，就可以擺翻終結技嘅 pose 啊。咁啊，最後一款呢，都係揸武器嘅手喎，就係把劍喺個腰帶度攞出嚟嗰陣時用嘅一個手型啊。嗱，之後呢，就會有一個衣領嘅替換件啊。咁呢個呢，成個都係軟膠嚟嘅，後邊呢度劏咗刀嘅，咁啊可以提高可動嘅。不過咧，我上網睇啲師兄咧換咗之後個可動就唔算話增加好多啊，咁我就唔特別替換啦。因為咧好似話換呢個嘢咧唔小心會有機會整斷個膊頭甲嘅，咁我就唔搞咁多嘢啦，費事自己手賤啊。咁啊喺呢度俾大家望一望就算啦，咁係軟膠嚟嘅。之後就會有一個後備嘅觸角啊，咁希望大家唔會用到啦。之後咧有一個替換嘅腰帶啊，咁呢個我嚟做咩咧？就係俾大家攞個武器出嚟嘅時間，吉落去呢一個窿仔嗰度嘅。咁啊武器咧會有咁多個花款嘅，咁啊好鬼過癮嘅，咁啊可以俾大家望下嘅。咁啊首先有呢一個啦，喺個腰帶度攞緊出嚟發緊光嘅狀態啊。咁啊可以再轉咗佢嘅，係真係掹到出嚟嘅個風車嘅位置。咁有唔同嘅 size 可以俾大家去替換翻嘅，去呈現翻把劍去掹到出嚟幾長嘅狀態啊！咁亦都會有呢一個正常銀色嘅劍柄啦，咁佢都好靚嘅，呢一 part 都做咗個透明嘅。咁至於呢一個長度我嚟做咩咧？呢一個長度咧就係還原翻佢出必殺技啊，吉住咗人嗰陣時嗰個 feel 嘅。咁呢一個係專登俾大家去做翻個狀態嘅。咁同埋佢幾正嘅，佢藍色呢啲咧，佢模仿翻發光啊。咁由於呢一個狀態咧，小弟就專登去買咗一個 UV 嘅電筒啊。咁照落去咧，佢係真係可以做到發光嗰個 feel 喎。喂，真係 OK 喎，唔錯。全部呢啲都做到發光嘅。咁配件完啊，
我哋馬上咧揾埋其他角色去同佢比較下個身形先。OK 嗱，時間關係啊，首先咧我哋擺咗 Brad 喺佢嘅側邊先。咁個身高嗰啲咧都 OK 嘅，大家都係真骨雕啊，擺埋一齊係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咁啊之後再擺埋佢個兄弟啊，影月啊，擺埋影月喺佢嘅側邊啊，咁亦都係非常 OK 嘅。因為 Brad 同影月就比較完啦，我哋揾其他嘅角色去再比較下先。咁啊，當然啊，梗係要揾咗佢哋兩個先啦，就係 Mobile Rider 同埋 Bio Rider。咁啊，擺埋一齊咧，咁啊睇到啦，舊嘅 SHF 咧係真係瘦好多嘅。你睇下佢哋兩隻薄ít ít嘅，爭好遠嘅個身形都真係。咁啊，揾佢哋兩個擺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再揾多少少嘅角色去同佢比較下。藍光太郎啊，咁啊藍光太郎咧比 RX 咧係高少少嘅，都高半個頭嘅。咁啊身形我覺得都 OK 嘅，擺落去唔錯嘅，係個高度高少少嘅啫。咁啊繼而咧，我哋再揾埋舊版嘅 RX 擺埋一齊啊，咁啊可以睇到啦，舊版嘅 RX 咧真係瘦好多嘅，個頭都細一截嘅。俾大家望埋個側面，嗱側面就睇到啦，又係薄好多嘅。咁啊身形咧比較完啦，我哋馬上咧揾一揾佢，影一影啲相，擺一擺啲 pose 俾大家睇一睇先。今次隻 RX 俾我嘅感覺咧，嗱我自己就覺得 OK 嘅。咁身形嗰啲咧，咁啊始終比舊嗰隻 SHF 好太多啦，舊嗰隻太瘦啦。咁如果你話唯一要炸型咧，咁我覺得其實係條大孖褲嘅啫。咁但係攞上手玩咧，又未至於之前上網睇到啲相咁誇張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咁講唔係話要讚佢啦。咁因為始終1:12嘅玩具咧，你擺條即係呢啲布褲落去呢啲纖維料咧，咁啊睇到晒啲紋咧就比較有少少核突啊。咁啊，只能夠話佢好心做壞事咯。咁其實佢做翻膠嘅，可能整體個感覺會良好啲嘅。咁 RX 對我嚟講都係童年回憶嚟㗎啦。咁呢啲走唔甩㗎啦，都買硬㗎啦。咁你之前入咗 Brad， 咁又冇理由唔入埋 RX 㗎嘛。咁啊，而家叫做齊人啦。咁啊，希望佢其他嘅模式都會有機會再出個真骨雕啦。咁啊，小弟一定會入埋嘅。咁啊，睇下咁多位師兄對佢有冇愛啦。最後為大家送上彩蛋先。咁今集呢，大致上呢就差唔多啦。麻煩咁多位呢，如果係鍾意小弟拍嘅片呢，希望可以幫我撳返個 like 啦，
訂閱啦、分享啦，同埋撳埋底下嘅鐘仔啦，麻煩晒啦！另外我仲有開咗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專頁㗎，有時間大家可以去交流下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